大家好，我係阿麥。咁今日我同毛毛咧就嚟到咗沙溪古鎮。咁我哋就先唔介紹呢個沙溪古鎮先，因為我哋而家去緊趕集啊。咁顧名思義趕集啦，梗係好趕噶啦。咁我哋嗱臨去先啦。咁所謂趕集呢，其實就係一個比平時熱鬧啲、大啲嘅市集。咁通常唔係每一日都有嘅，通常係一個星期一次啊，或者係一個月一次咁啦。咁每到趕集嘅日子啦，咁周邊嘅村民呢都會參加呢個趕集嘅。咁村民就會利用呢個趕集嘅市場啦，就會賣一啲嘢或者係買啲嘢返去啦。咁就非常之熱鬧噶啦。我们50个减黑，一点点就好了，一点点。不用减给我这么多的，阿姨。减黑头是手感减黑了，你尝一下。好，谢谢。这个是好吃，蜂蜜香，我们这个，就是还可以，的确很好吃。蜂蜜香。你少要几个可以不啦？可以。我游客吃不完，拿不动，到时候。要2-3个也可以了，太重了。下面有洞洞的。哎，喝茶，谢谢，喝点茶，别吃了。咁有一睇到咧，市集上面係乜嘢都有得賣噶啦，有呢個日用品啦，同埋各式各樣嘅農產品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各式各樣嘅水果或者係蔬菜，咁佢哋都係本地嘅居民自己種植出嚟嘅。咁梗係就唔少得賣肉嘅地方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本地居民都幾中意用呢個竹籃作為呢個背包嘅噃。咁買完嘢就可以直接擺入背後嘅竹籃度，睇落都幾方便㗎。像你说的，这种是放东西的，又不是背的。这个多少钱了95，这个85。嗱，呢個就係毛毛嘅新裝備啦。咁我哋行咗一圈之後呢，佢就睇上咗呢個籃啦。大家覺得點呢？咁我哋翻嚟沙溪古鎮啦。咁毛毛呢件新裝備係咪幾吸引眼球呢？咁正式介紹翻沙溪呢個古鎮。咁沙溪古鎮就唔算大啦，但係佢呢就細而精噃，每一草一木都好似修整過咁，非常之整潔乾淨。你睇呢個清澈嘅小溪貫通咗成個小鎮，但係啲溪水呢就依然都係咁乾淨清澈。咁平時呢度呢就唔係好多遊客嘅。所以成個小鎮嘅氛圍都係比較偏向呢個慢節奏同埋寧靜嘅。山西古鎮就是我理想中古鎮的樣子，沒有熱鬧的商業街，然後也沒有千篇一律的伴手禮，有的更多的是本地人在這兒聽戲，搬着小板凳曬太陽，所以我非常喜歡這裡。然後也沒有那麼多的遊客，感覺在大理待久了就更想來到沙溪吧，就像個後花園一樣。鎮入邊嘅商鋪同埋民宿都非常之有特色。咁呢度嘅店鋪雖然唔係每一間都裝修得好好，或者係好新淨，但係好多店嘅老闆都會物盡其用。有時佢哋門面唔一定係好新淨，但係從好多細節位上面睇到佢哋真係有花心思去設計過嘅。沙溪呢度咧就有個特色就係勁多狗啊，咁我就唔知道係咪因為啲店主同埋居民咧就比較無聊咧平時，所以都要養翻隻狗嚟陪下。
咁沙溪古鎮比雙廊嚟講咧，喺歷史上嘅淵源簡直就係拋離成個馬圍啊！沙溪古鎮完全就可以講得上係一個千年嘅古鎮，佢嘅歷史淵源可以追溯到春秋戰國時期，係咪好犀利呢？咁沙溪古鎮喺唐朝嘅時候咧，就已經成為網紅噶啦，因為茶馬古道上有名嘅古市集之一就係喺沙溪古鎮入邊啦。咁沙溪嘅古市集就喺呢度啦，紫燈四方街。雖然呢個古市集隨住呢個茶馬古道嘅衰敗，而家已經唔再用噶啦，但係紫燈四方街呢度呢，依然都係成為沙溪古鎮嘅核心地帶。首先係因為佢有住沙溪古鎮嘅有名地標之一啦，古戲台。咁古戲台呢係白族嘅傳統文化之一啦，白族嘅村莊基本上都有古戲台嘅，就好似雙廊一樣。而沙溪呢一個古戲台咧，就比雙廊嘅古戲台咁有歷史厚重感。我個人係更加中意呢度嘅。咁因為沙溪嘅古戲台咧已經被列為咗國家嘅重點文物保護對象啦，所以如果唔係有重大節日嘅話咧，平時係唔會開放嘅。咁佢就成為咗沙溪嘅地標啦，所以啲遊客平時都係嚟呢度打下卡啊、影下相咁啦。咁呢度咧當然係拍攝傳統服裝寫真嘅好地方啦。咁四方街呢度咧，除咗古戲台之外，仲有一個重點嘅文物保護對象，就係呢個興教寺啦。咁興教寺咧係建於明朝時期。咁佢嘅建築風格咧都有融入到當地白族嘅建築風格喺入邊，所以大家第一眼見到呢個寺廟嘅時候咧，會唔會覺得有啲同其他寺廟唔一樣？咁興教寺咧係屬於法門密宗嘅寺廟嚟嘅，所以佢門前坎哈魚像嘅造型咧都係比較特殊嘅噃。咁興教寺咧平時係免費開放嘅，但係因為喺拍攝當日大殿係冇開放，咁淨係得個庭院嘅啫，所以我係冇拍攝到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沙溪嘅本主廟，所謂本主就係本境福主嘅意思。咁呢個本主崇拜咧係白族嘅獨有嘅宗教信仰嚟嘅，佢係有啲似我哋嘅土地公公咁嘅概念。咁呢個地方嘅本主就係呢個地方嘅守護神，而呢個地方亦都會興建供奉呢個本主嘅寺廟，然後再進行供奉嘅。咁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喺錄影之前一定要試下切米係咪得嘅。平時呢個本寺廟咧係開放俾啲居民同埋遊客參拜嘅。咁好唔好彩啦？我哋去嘅呢一日咧，佢係關閉咗嘅，咁冇辦法入到去大殿參觀啦。咁就下次先再睇下有冇機會先啦。出咗嚟沙溪，我哋就向呢個華龍村出發啦。華龍村就喺沙溪古鎮嘅對面，咁佢哋兩條村鎮之間呢，就有一大片嘅稻田，綠油油咁樣睇上嚟呢，都幾靚噶。離開沙溪古鎮，我哋主要係逛3間咖啡店。咁呢3間咖啡店都各有特色，咁我哋逐間嚟睇下先。
首先我哋嚟到嘅係半山咖啡。半山咖啡顧名思義當然喺半山㗎啦。咁由於佢優秀嘅地理位置啦，好容易就吸引咗大批嘅遊客過嚟呢度啦。從呢個半山咖啡往外睇，就好容易睇到沙西古鎮嘅全貌。所以不妨諗下，如果你喺呢度點返杯咖啡，品味咖啡之餘呢，仲可以欣賞一下沙西古鎮嘅美景，係咪又係一個充實的一天呢？嗱，呢度就係先鋒書局咖啡店，但係你發現佢真係一個書局嚟嘅噃，係因為佢係分開咗書店同埋咖啡室兩個區域嘅。咁好唔好彩，我哋嚟嘅當日呢，佢哋本地就要修理呢個電線，所以就暫時停業。咁咖啡室嗰度呢，就暫時停業，所以我哋只能喺書局呢一 part 逛一下啦。咁先鋒書局呢度出名，亦都唔係因為佢嘅咖啡出名，係因為佢嘅書店出名嘅。咁先鋒書局就唔係好大啦，咁佢淨係得一層嘅啫，可以講話係一眼睇晒。咁書店入邊最出名嘅就係呢個成層樓咁高嘅書架啦，睇上嚟係咪好有霸氣呢？好多遊客都係為佢而慕名而來嘅噃。咁成間書店除咗賣書之外呢，仲有唔少嘅紀念品係可以買嘅。咁逛完咖啡店，我哋就從華龍村返返嚟沙西啦。咁兩條村之間呢，直線距離其實就係得1公里嘅啫，所以行起上嚟都好快嘅。咁因為係行路嘅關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穿過呢一大片好靚嘅水稻田，係咪環境都非常之靚呢？而家正係秋收時分啊，所以而家見到稻田入邊啲穀呢都熟晒噶啦，隨時都可以收割噶啦。雖然稻田呢就對我嚟講就唔係好新奇，但係一大片綠油油嘅稻田組合埋一齊，睇上嚟都係好靚噶。鄉間呢一片寧靜嘅田野，真係使我有一種遠離煩囂嘅感覺。離開咗喧鬧嘅城市，嚟呢度住返一段嘅時間，亦都不失為一個幾好嘅計劃。咁樣就可以享受呢一份鄉間嘅寧靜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嚟逛完最後嘅一間咖啡店啦。呢間就係山頂咖啡。顧名思義呢，佢真係喺個山上面嘅，所以我哋要好努力咁爬咁上去啦。而家值得一提，關於呢一間山頂咖啡店，就係佢嘅老細呢係一個非常之怪嘅怪人嚟嘅。所有客人如果要入嚟呢間咖啡店呢，都要提前同佢預約。如果唔係，佢就唔會有好面色俾你睇噶啦。咁山頂咖啡呢，亦都唔喺沙西古鎮入邊嘅。佢距離沙西古鎮有3.5公里，位於呢個燈塔村旁嘅山上邊嘅。咁山頂咖啡呢，其實佢係坐落喺一間民宿入邊嘅，有一個幾大嘅4合院啦。咁你就可以喺呢度點一杯咖啡，然後揾一個自己中意嘅靚位，再慢慢欣賞下呢度嘅環境。咁呢個就係山頂咖啡嘅正確打開方式啦。咁山頂咖啡最出名嘅當然係佢嘅咖啡啦，而係喺呢度呢，係可以鳥瞰燈塔村嘅全景嘅。咁試諗下，一邊飲住咖啡，一邊睇住燈塔村嘅景色，係咪好正呢？飲完咖啡就返返嚟沙西古鎮啦，咁又會發生乜嘢事呢？
呢位先生人稱就係沙西卓別林。平日佢都會 cosplay 成卓別林咁樣嘅，然後一般會喺四方街嗰邊活動。但係呢，佢就唔係博眼球，然後叫你同佢收錢影相嗰種嚟嘅噃。但係如果你要揾佢影相呢，佢都來者不拒。咁我喺沙西都住咗一段時間啦，所以大家都好熟絡，變成咗朋友噶啦。於是我就問佢：你每日都喺度，究竟喺度做乜嘢呢？然後佢就答我：佢喺度只不過係為咗帶俾其他人快樂，只要其他人快樂，佢就快樂噶啦。佢話見到人開心就係快樂嘅來源。所以有一日你嚟到沙西嘅話呢，你都可能喺呢度見到佢嘅。呢度就係東寨門，係沙溪古鎮現存保留得最好嘅城門之一啦。東寨門又叫做街子門，以前啲人呢就係從呢個門入去沙溪嘅市集噶啦。咁我哋從東寨門出嚟呢，就可以見到一條有名嘅古石橋——玉津橋。以石橋為背景，呢度嘅環境係咪好靚呢？呢一條河就叫做黑惠江，呢條河就好長嘅，基本上係橫跨咗整個山谷。以前啲居民嘅飲用水呢，都係靠佢噶啦。沙溪呢一片山谷四面環山，城鎮依山而建，中間一大片綠油油嘅莊稼同埋稻田，共同組成咗呢一幅咁優美嘅環境。或者呢度就係我心目中嘅世外桃源。有人喺喧鬧嘅城市追逐緊自己嘅理想，亦都有人喺寧靜嘅鄉村過啲簡單嘅生活。有時你都必須要承認，呢一種簡單嘅生活方式，亦都係一種幸福同埋快樂。身旁那么多人，可世界不深，不想。